好，而家承接住我哋頭先講嘅嘢啦，我哋稍後會再擺翻上嚟啦。咁既然係咁呢，即係我哋其實係可以開翻 cam 嘅喎。等我一陣先，而家搞搞佢。你講住先啦，好，咁我哋講翻啦，因為可能啲人未知道我哋講咩嘛。我哋今集其實係講緊史匹堡、史蒂芬史匹堡嚟緊喺26年嘅6月12號呢，係會有一套新嘅電影，就叫 Disclosure Day， 咁就一個揭密日。咁啱啱呢一兩個禮拜前到啦，會有一個即係佢出咗一個新嘅預告。咁我哋諗住乘住呢個預告呢，去再剖析下呢套電影嘅，因為呢套電影咧裏邊呢涉及咗大量嘅神秘學或者一啲科幻嘅元素嘅。咁包括係一個政府嘅隱瞞啦，又有一個揭密者啦，咁嘅裏邊有一個大量嘅元素。咁即係喺直播嘅時候呢，啱啱講到一個叫遠性揭露咁但係咧，因為可能美國知道咗我哋咧想揭露呢樣嘢咧，咁就不停斷線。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即係鼎力支持啦，課金啦，咁我哋去搞一個網上嘅online 設備啦。咁所以如果你有相關嘅知識，咁你又可能做一啲電信業嘅巨子嘅話咧，歡迎就俾多啲信息我哋，話俾我哋聽，點樣去 set 嗰啲好啲嘅台個 WiFi 信號點樣去維持穩定嘅播放咁咯。咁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課金啦。咁我哋都好少去嗌課金嘅，係咪？咁所以今次就真係冇計啦。咁又唯有我哋要添置啲新嘅裝置咯。咁大家睇到張圖就係呢一套電影嘅其中一個 poster 嚟嘅。咁之前都講過啦，佢係由一個控制，有機會外星人控制，或者有機會係一個逆向工程，係由人控制翻人嘅一個揭示啊。因為佢個電影入邊咧控制咗嘅人類咧係由普通嗰個瞳孔係由普通顏色啦，即係可能淺啡色之類啦，就會變成一個藍色嘅。咁所以呢張 poster 咧，佢亦都係一個幾恐怖嘅眼神啦，就係一個藍色嘅瞳孔。咁意味住一個受控制嘅一個人物啦，甚至乎可能有機會變成另一個生物嘅。咁所以咧，啱啱就喺直播嗰度咧講到呢個遠性揭露啦。咁我又繼續接埋落呢個 topic 啦。咁我再由呢一段再講下啦。咁所以咧就係講到一個2020年代遠性揭露咧，其實係由更加精密嘅。首先係碎片化嘅信息啦，例如國會國防部咧係公開咗有限嘅 UAP 影片 ，NASA 咧亦都成立咗研究小組，同時強調咗所有資料咧係未能夠確認嘅，而形成一種半真半假嘅懸念感。而且咧由 Netflix、Apple TV 等等平台咧就推出咗大量嘅 UFO 嘅紀錄片啦，再由主流嘅導演係用劇情片嘅方式去呈現。咁所以咧喺25年咧，史匹堡嚟緊呢套 trailer 啦，同埋已經上咗嘅紀錄片 The Age of Disclosure 咧，就幾乎係同步推出嘅。咁而呢個敘事嘅節奏嘅互相配合啦，其實似係一個精心嘅心理設計嘅工程嚟嘅。咁前者咧呼喚起一個情緒啦，而後者個紀錄片咧其實係確立咗嗰個可信度嘅。咁雙重效應咧，令到外星議題咧成為一個可以傾訴、可以討論、可信，甚至乎係一個可期待嘅新常態。而一啲學者係指出預測性嘅程式設計咧，其實係等於潛意識嘅教育。咁而觀眾喺娛樂之中咧，接受呢啲咁樣嘅象徵性嘅信息啦，就好似電腦先係植入一啲預設嘅程式，等到真係事件發生嘅時候咧，大腦咧就唔會有強烈嘅驚異嘅反應。就好似近年咧大量影視作品就出現咗一個政府公開 UFO 啦，同外星交流嘅計劃等等情節，而當現實中係有一啲聽證會或者一啲吹哨者嘅報告嘅時候咧，
大眾嘅反而覺得，一早就睇過呢啲咁嘅情節啦，咁所以情緒上咧已經係過度咗啦。而呢個現象咧，證明咧軟性揭露咧就唔係陰謀幻想，而係心理傳播學嘅操作嘅成果。咁我都想問阿 K 啦，你即係心理學嘅對子啦，係係咪真係有呢啲類似嘅所謂嘅軟性操縱或者啲潛意識教育嘅咧？我又冇學到呢啲咁樣宣傳嗰種嘅心理操縱啦。係，但係即係咁講，我覺得佢我從呢個宣傳嘅手法去估計啦，咁佢係影視作品啊嘛，咁影視作品即係透過聽覺同視覺去讓到大家去吸收嗰啲資訊，咁喺呢個係最理想嘅學習方法嚟嘅，的而且確。即係從學習嗰個心理學角度去睇咁樣啦。咁所以佢哋又用呢一啲影視作品去讓到大家去接觸呢一啲資訊嘅時候，有一種習以為常嘅感覺，容易好多接受。佢初初係因為嗱，咁呢啲影視作品。佢話俾你聽係故事啊嘛，係假噶嘛。咁你咪會覺得假咁嘅故事，咁咪可以乜嘢都得咯。然後你係咁接觸，你係咁接觸，然之後你日常生活又見到有啲嘢似層層有啲類似喎，咁你變咗你好似係潛移默化咁樣咯。咁你就會開始慢慢接受咯。即係好似你記唔記得有個傳說話，定係已經證實咗咧，話可口可樂嘅廣告啊嘛。即係嗰啲菲林咪廿幾格或24格一秒，係啦，24格咧佢又會攝一張，24格又攝一張，跟住搞到個觀眾咧就會想飲可樂啊嘛。係啦，即係揮級咁。係啦，類似係呢一啲咁樣嘅手法咯。我自己就覺得。咁你又問我，佢呢啲咁嘅軟性操作啊，軟性揭露係咪叫軟性揭露？軟性揭露係啦，咁呢個操作我又覺得其實真係都好成功。即係如果當年即係一有羅斯威爾事件，就已經係咁話俾大家聽，哇！有外星人啊，有飛碟啊咁樣，其實係嘅，真係會宗教崩潰喎。咁如果你而家呢一刻同我講話有外星人，其實我覺得係冇感覺㗎。你變咗常態。係啊，你問我作為一個基督徒，有外星人咯。有咩特別啊？我好接受到呢件事啦，唔會影響我宗教。其實甚至乎好多宗教都唔會有影響咯。唔係係咪好似《尋秦記》咁講咗咁多年，終於上啦，大家好似反而冇乜驚喜喎，會唔會係咁啊？係啦，即係咁樣咯，即係大家習慣咗，終於有啦，我有咯。未去到話哇！有啊咁樣咯，即係冇一個震驚嘅感覺，所以外仔話咩會宗教崩潰喎，其實我係唔會同意嘅，係因為我哋都唔會有感覺。因為我哋而家啲資訊真係接收得太多。係啊，你都慣咯，係咪先？咁你覺得你同我講冇外星人，我仲覺得宗教崩潰啊！呢個真係咁樣咯。咁你又估下《尋秦記》個票房，你覺得得唔得咧？應該得嘅，因為我問過有啲人又真係冇乜興趣睇喎。我覺得情懷都仲有個水未食嘅。但係都真係20年有冇啊？10幾20年咯。有啦，咁同埋即係大陸都好中意舊時香港嗰啲文化噶嘛。佢應該唔係淨係食香港條水咯，佢大陸嗰條水都有咯。我覺得大陸都會有興趣嘅。係啊，因為大陸票房應該都好咯。就算未睇過《尋秦記》呢本書或者之前無線呢套劇啦，淨係講翻啲人時空穿梭翻去秦朝，其實對於國內人士我諗都吸引嘅。係啊，覺得得意嘅。係啊，但係你話而家即係香港啲年輕人會唔會入場睇佢哋呢？就真係難講啦。其實我覺得點解啲人唔睇戲呢？就因為佢娛樂嗰個形態都唔同咗啊嘛。都係嘅。即係其實而家啲細路仔呢，你同佢講呢，叫佢入場睇套戲要坐低個零鐘，可能佢哋接受唔到咯。佢哋冇咁嘅 concept 咯。佢會覺得好辛苦咯。我點解要入場睇一套戲要個零鐘咯？都係嘅。即係我唔會做其他嘢咯，我冇得互動啊咁樣。因為可能佢哋喺佢哋嘅角度係咁樣咯。尤其是佢哋都 brainwash 咗咧，即係都接受唔到咁長時間坐定。係啊，所以其實係
呢個網絡係製造緊不能夠專注嘅一代，係啊，所以係好恐怖嘅。即係反而我覺得而家睇，如果而家呢個年代嘅後生仔佢話睇戲咧，就等於我哋細個嘅時候咧睇粵曲啊，啲人話睇書啊，睇書啊。你哇慘啊！我而家睇小説啊，你睇小説啊，咁樣啲人，你睇小説，梗係睇漫畫噶啦。咁我細個係咁樣噶嘛，都係。跟住睇漫畫，睇漫畫梗係睇動畫啦咁樣。咁而家係啊，啲後生仔啲人唔睇漫畫。其實我都好少睇漫畫，我睇動畫多。我以前都有睇漫畫。我覺得漫畫正啲啊！你問我，因為自己控制到嗰個時間。係啊，同埋嗰個劇情去到某個位，你想攆耐啲咧，你有得控制嘛？因為我懶歇業啫，其實。但係其實係入腦好多嘅喎，你問我。同埋要睇字有陣時攰咯。漫畫唔怕睇字啊，唔係好多字嘅。有陣時有啲即係好似 Hunter 咁樣嗰啲咧，Hunter 仆街，說明書咁大佬，根本就係懶，佢懶得畫啫嘛，屌離曬譜啊 ！OK， 明白。好咁啊，繼續講啦。咁關於呢個遠勝鐵路啊，咁啊史匹堡咧被認為喺呢種文化工程係重要嘅一個負責嘅一個位置啦。佢嘅電影咧經常係得到軍方或者 NASA 嘅技術協助嘅。咁喺個世界大戰啊製作嘅時候咧，軍方甚至乎提供咗一個臨時嘅指導意見。而呢個合作咧，表面係屬於一個拍攝便利，亦都有人懷疑係將信息嘅一個把關途徑，只要協助一個參與啦，咁就能夠間接影響咗一個內容嘅框架。喺25年呢，佢再將拍 UFO 揭露題材呢，時間啱啱好咧落喺一個國會 UAP 聽證啦，媒體大規模報導吹哨者之後嘅一年。似乎係同跟進劇本係有關係嘅。陰謀論研究者就認為呢啲就唔係巧合，而係整體一個議程呢係一個心理收尾嘅階段，係由懷疑走向接受，之後出現正式披露嘅時候呢，就可以大家就安然去接受呢樣嘢啦。但係呢，真係耐人尋味嘅地方就喺呢度啦。當人類文化連續幾十年咁樣去預先準備現實同埋虛構之間呢個界線逐漸就模糊啦。當公眾再聽到外星存在嘅消息時候呢，反應可能係咦，好似頭先咁講喎，咦係啦，一早講過啦。呢種態度呢，正正係遠勝揭露最終想達到嘅狀態。咁其實係無需說服嘅，因為大家心入邊呢已經預設咗有外星人呢個概念㗎啦。而娛樂工業呢已經變成一個巨大嘅心理武器。唔單純係講一啲虛構嘅故仔啦，而係慢慢塑造社會對未知真相內容嘅一個容忍嘅界線，讓經已咧改寫成為習慣，真相咧就變得理所當然㗎啦。咁所以咧講到外星科技嘅掩蓋嘅論咧，最引人入勝嘅層次咧，一定係大國之間嘅秘密戰爭啦。由 Roswell 嘅事件之後啦，美國俄羅斯甚至乎中國咧，亦都被指各自擁有一啲非人類科技殘骸，甚至乎係啲未知嘅飛行器嘅樣本，而且係展開一個長期嘅逆向工程添嘅研究。雖然咧係冇任何官方係飛出嚟確認呢個事件啦，但係冷戰時代之後咧留低嘅情報文件啦、吹哨者嘅證詞啦，同埋科技演進嘅節奏咧，似乎咧指出有一條暗線，外星科技咧已經成為軍事同埋能源優勢嘅最終賭注。美國方面啦，頭先講過最出名嘅 Area 51啦，同埋近年提到嘅 Legacy Program 啦，咁據稱係美國同埋軍工企業簽嘅長期合約，係由呢個Lockheed Martin、Northrop Grumman等等嘅承包回收科技嘅材料進行封閉式推進系統研究。吹哨者Bob Lazar 咧講過呢個飛行器運作咧係依賴重元素能量場反應堆，可以扭曲重力場。當然啦，主流嘅科學界咧係並未證實呢樣嘢嘅，但係美國極速發展嘅隱形戰機啦、量子雷達同埋離子推進技術咧，都係常常懷疑係
呢啲咁樣嘅外星科技嘅靈感來源之一嚟嘅。而喺俄羅斯方面咧，喺冷戰時期咧，亦都有一個進行緊一個叫 Project Sekar 嘅計劃，用嚟咧追蹤同埋回收不明飛行物體。咁喺俄羅斯檔案咧、蘇聯檔案中咧，有幾次嘅墜毀事件嘅記錄，例如1959年烏拉爾地區啦，有一個異常輻射現象嘅調查。多年之後咧，流出嘅圖片顯示啊，同飛行器殘骸啦係有相類似嘅。而近年俄羅斯咧更加公開研究一個磁流體推進器同埋高能等離子推進嘅技術有關係嘅。而公開理論框架咧，同阿 Lisa 當年描述嘅反重力模型咧，其實就係好似嘅，令到唔少研究者認為啊，暗戰咧其實係持續緊嘅。而我哋偉大嘅祖國啊，喺2010年代咧建成呢個航天軍以嚟咧，科技發展嘅速度咧就好驚人啦。有傳啊，中方成立咗一個名為不明空間現象研究小組嘅部門，由國防科工局同埋中國科學院共同負責。集中研究一個長效應推進同埋一個非牛頓動力嘅技術。專利資料庫咧，亦都曾經出現幾項懷疑同一個長驅動電磁推進系統嘅設計。雖然咧未有證實啦，但係足以顯示啊，對於重力科技控制咧，其實有一啲實際嘅投資嘅。總括嚟講咧，呢三大強權咧，似乎咧係默默進行一個叫做維度嘅競賽。呢個比賽呢，就唔係關乎軍力啦，而係文明層次嘅突破。邊個先解破咗外星科技呢？邊個就有主導權啦。而主導權呢，係控制住能源啦、航天啦，甚至時空嘅用途嘅。咁所以咧，當所有國家都否認存在 UFO 計劃啦，同時又投入巨額研究反重力系統咧，呢一種矛盾其實已經説明咗啦。所謂掩蓋咧，從來唔止係一個國家，而係一個全球一個共謀嚟嘅。係啦。咁啊 K，你信唔信咧？有呢幾個國家都係爭奪呢樣嘅科技研究。其實呢啲都係資源嚟噶嘛。係。都冇話唔信嘅，都好合理啫。尤其是佢哋又要爭做一哥嗰啲咁樣。係，同埋你問我，即係尤其是早幾年，你會 feel 突然間，哇！呢一個又話射啲嘢上太空，嗰個又話航天技術又話如何如何。突然間嗰啲科技咧，真係好似日新月異得好犀利。即係好似個 Deep 即係大陸嘅 AI 啦，DeepSeek 咁樣。係。突然之間爆喎。係。其實你又佢仲要係用。唔好講話佢嗰個資料來源道唔道德先，係佢都係用一個比較聰明嘅方法去處理一個 AI 嘅技術，即係而佢所耗用嘅資源係好少。咁其實都已經係一啲突破嚟，可能其實就係可能喺啲逆向工程入邊就攞到啲靈感啊咁樣咯，都唔出奇啊。同埋早幾年係咪係咁又話射上月球啊、登月啊有成嘅？嗰輪係 feel 到佢發展得係好鬼快嘅。係啊，跟住而家咪成日喺啲太空站入邊打晒關鬥，又話示範飲水嘅。係咯。咁又唔知真定假啦。同埋 AI 燒走咗個人。咁唔知真定假啦，咁但係起碼都係一種突破咯，係啦，技術嘅突破啦，冇錯。咁但係俄羅斯可能近年又陷入一個戰爭嘅投入啦，係啦，所以其實佢有冇錢做都一個問題咯。係，但係你問我，其實佢咁投入呢個戰爭都耗費幾多個國力㗎？其實點解要咁做呢？你真係要講啊？係咧，佢咪要統一翻俄羅斯嘅土地嘛？但係有啲戇居就係你又嗰度又要使錢，你又要再使錢。但係佢強人政治，佢唔可以失敗噶嘛？呢個戰爭，都明白嘅。佢只能夠統一嘛。咁佢未統一之前，佢唔可以慣低噶嘛。即係繼續餵啖氣咁樣咯。
某程度佢唔可以失敗，一失敗佢個權力基本上就就瓦解啦係瓦解㗎啦嘛。即係佢一定要守住，佢如果咪連缸底嗰堆米都冇埋啊！係啊，咁所以有機會其實佢會可能動用核武器啊嘛。咁所以點解美國即係Donald Trump 或者 Elon Musk 佢哋都諗嘗試圖說服烏克蘭去割讓啲地啊，我係俾佢食咗啲甜頭先啦。咁其實某程度係驚俄羅斯出動核武，係攬炒啊嘛。咁所以就係諗住牽制住佢先。咁甚至乎有啲人就美國都係投誠去俄羅斯㗎啦。咁但係就係驚佢當佢耗費晒所有國力，而都爭奪唔到佢所謂嘅統一咗嘅俄羅斯嘅話，佢普京大神有機會個權力一崩塌嘅話，佢就唔知佢會點㗎，真係會撳個掣攬炒㗎嘛。咁所以就都幾矛盾嘅一樣嘢，係都幾恐怖喎。係咁，所以可以又講下啦。咁就其實頭先講小一寶嗰個電影呢個預告呢，裏邊有一個即係眼睛一個變色一樣嘢呢。就有稱之為呢個眼睛反射光圈啊！有冇圖啊？你好似有圖我見你。其實用呢張 poster 可以再轉下啦。係咪呢個？呢張啦。咁其實如果你睇到 trailer 嘅話，我哋唔好遮住個 baby 嗰個。係整翻晒得啦。再呼籲下大家有多餘嘅有心有力嘅話，真係課金下我哋啦，善長用啦。因為點解要錄播呢？就係因為我哋個 live 係真係搞唔掂啦，冇錯，斷得太犀利啦。係。咁我哋唯有係錄播咯。係啦，咁隨後好快啊，今晚啊，我哋會 upload 上去俾大家睇。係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嚟緊再真係要認真地考慮去搞呢個 5G 嘅WiFi 嘅阻啦。冇錯。咁務求令到嗰個 WiFi 更加暢順啊。係啦。係因為而家我哋用緊 studio 本身有嘅 WiFi，只不過係可能隔離睇嘢搶晒啲。係佢一睇 Netflix，我哋已經打爆咗。係啦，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多多鼎力支持啦。咁我哋可以有餘錢去support 呢個先進嘅 5G 科技。係。我哋又唔使搞逆向工程啦。係。係啦。咁頭先講到呢個眼睛反射光圈啊。咁其實咧象徵住咧我哋生活喺虛擬嘅實境啦，咁而外星人咧就係一個系統管理員嘅學説啊。咁而眼睛反射圈呢個象徵咧，其實可以用嚟探討一個好耐人尋味嘅話題嘅。我哋究竟係咪活喺一個被設計出嚟嘅虛擬實境咧嘅一個理論嚟嘅？咁由哲學家尼克博斯特羅姆提出嘅。咁佢話咧，如果文明可以發展到能夠創造出完整嘅模擬宇宙咧，而且有無數次嘗試嘅話咧，我哋現實存在咧真正係屬於基底嘅世界嘅機率咧，反而係好低嘅。換句話講咧，我哋大有機會咧，可能只係一個更高層智慧或者系統管理員所創造出嚟嘅意識體驗。簡單啲講咧，你睇 Matrix 都會略知一二噶啦。咁啊，當我哋睇到眼睛入邊嘅反射光圈咧，就好似映照往外在嘅世界，但係似乎咧暗示咗內在咧其實有另一重宇宙。而呢個光圈咧唔單止係物理反射，更加係象徵住觀察者效應，即係意識本身參與咗現實嘅創造。我哋每一次嘅觀察咧，其實都係更新緊系統嘅資料啦，就好似電腦 run 緊成個世界咁嘅。外星人咧喺呢個框架入邊咧，可以被理解成為呢一場模擬嘅系統管理員或者維護者。佢哋可能咧唔係外在嘅生物，而係運行緊後台嘅調試程式，用喺唔同嘅方式呈現，例如 UFO 啊、夢境資訊啊，或者高維度同步嘅現象。如果咁睇咧，宗教裏面嘅天使啦、古文明記錄嘅眾神啦，可能喺同一種存在，用喺唔同界面嘅顯示出嚟嘅啫。而喺哲學嘅層面上面咧，
呢一種思考咧，唔係一定令人恐懼嘅，相反咧，引導咗我哋反省。如果萬物咧都係資訊同埋意識流嘅互動咧，咁自由意志究竟又係啲乜嘢嚟咧？我哋係被程式化啦，定係程序本身因為我哋嘅覺察而進化緊呢？定係或者覺醒咧係就係意識到自己真正喺個系統入邊嘅登入啊？而真正嘅靈性成長喺學識嘅無疑之中咧，創造自由嘅新層面。咁啊，K，你宗教界你又點睇呢？呢個啊，其實如果佢要去到咁盡呢，即係全部虛構啊，全部都係嗰啲 program 啊，係連我哋嘅自由意志都有機會可能其實係 program 出嚟嘅。咁我都冇嘢好講嘅，係咪先？咁但係 Matrix 都探到緊呢樣嘢嘛，即係哲學最根本嘅問題，我究竟係咪我嘛？係啦。咁所以其實會唔會呢？我哋基本上可能已經受到外星嘅控制，基本上已經唔喺呢個意識入邊噶啦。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嘅，又冇話唔得嘅。係，雖然我信仰係話唔可以嘅，係，但係我自己嘅諗深一層，係咪真係唔得呢？去到最後，發覺原來都係 program 出嚟嘅。或者我個意識用緊我呢個身體，玩緊呢個世界，得唔得呢？其實好似都得嘅。但係聖經有寫唔可以咩？譬如咧，而家你而家呢個空間入邊，只不過係一個夢嚟嘅啫。係你係未醒嘅。聖經入邊就話係真實噶嘛，呢個世界，但係會過去嘅。咁所以呢，我信咗耶穌呢，我得救就係要返天堂啊嘛。咁但係如果我其實我係一個玩家，我入咗我呢個身體去玩。咁其實我信唔信耶穌，我都會翻去自己個身，即係我翻去自己玩家個位置㗎。如果而家呢個現實係一個夢啦，係咁夢入邊嘅聖經寫呢個世界係現實，都得㗎，可以接受㗎嘛？都可以接受㗎。係咯。咁你問我，喂咁樣不如即係如果呢個世界係夢嚟係假嘅咁樣，咁其實信唔信耶穌都 OK 㗎嘛？你發夢啫嘛，啱唔啱先？但係如果你個信念夠強嘅，你夢入邊係信耶穌，你現實都係一樣信耶穌噶嘛，都冇抵觸噶，都可以嘅。係咯，我又覺得我都試過嘅。我喺夢入邊，即係可能見到啲惡魔喺度搞擾我咁樣啦，咁我都係祈禱啊，叫耶穌幫我。有個信念係啦，咁樣跟住嗰啲惡魔都係會冇咗啊，咁樣咯。係咯，我又覺得好似冇抵觸喎，同聖經。但係聖經我都唔知啊，好難講啊呢個，或者佢係一個 program 出嚟，我又唔知呢。咁又係。咁其實你老實講，某程度上，我信仰真係信一樣冇辦法證實嘅嘢啊嘛。係。即係唔好話基督教先，好多宗教都係㗎，信一樣未必真係可以真憑實據證實嘅嘢。佛教信去涅槃，去西方極樂世界咁樣，咁西方極樂世界嗰啲人都翻唔到嚟話俾你聽，西方極樂世界係點噶嘛？係。佢只可以係佛教嗰個經典話俾你聽咯。但係其實你問我啦，即係唔好話信仰咁乜嘢啊，你信念都未必係真。都會㗎。係咯，好多時你個信念都未必係咁真實。同埋信念系統係可以喐㗎。其實係咯。有啲人相信佢係阿元咁樣，我覺得我自己是零。係，不要再說了咁樣啦。係。咁其實佢喐佢個信念系統，其實你唔好再覺得自己是零。係。咁你就可能變咗一咯。就係咁樣咯。咁所以你問我啊，我又覺得有時呢啲嘢同信仰係冇乜抵觸嘅。係可以冇抵觸嘅。係咯，就算聖經話係因為呢個世界係真實，咁如果你夢入邊，假設係夢入邊個聖經係咁寫嘅，都可以嘅。係咯。又冇話唔得嘅。應該都係得噶嘛，都得嘅，係咯 ，OK，咁啊，我哋諮詢過宗教界嘅代表啦，咁我哋繼續講啦，咁又去到當我哋咧講到外星人嘅時候咧，當然有唔少人咧，其實聯想喺外太空嚟嘅嘢啦，喺嚟自遙遠嘅星系啦，外星深處嘅生物體，但係如果真相唔係佢嚟，而係圍堵咧？咁所以咧，根據研究者，例如一個叫 David Wilcock 同埋 Philip K. Dick 咧嘅理論啊，哇 Philip K. Dick 啲真係科幻大師啊，響當當嘅人物啊，
外星存在啦，可能咧就唔係嚟自宇宙空間嘅，反而係嚟自一個平行世界嘅維度，甚至乎唔同時間線嘅交錯地帶添。咁呢個解設背後嘅理念咧，就係宇宙咧就唔係單線形式去運行嘅。我哋感知嘅三維現實咧，其實只係更高維度投影落嚟嘅一層嚟嘅啫。當高維度嘅意識或者文明跨界干涉咧，就會係我哋呢個時空中顯化出難以解釋嘅現象，例如 UFO 嘅瞬間消失啦，物體穿越個牆壁啦，或者時間倒流。而呢啲現象咧，正正係符合量子物理學嘅所謂嘅疊加態同埋多世界詮釋，即係每一個選擇咧會產生另一條時間線。裝呢個咩Rick and Morty 咁樣。冇錯啦，所以咧 Philip K. Dick 嘅小説咧係喺同埋演講咧都講過啊，現實其實係流動嘅資訊結構嚟嘅。當有更高智能進入咗干擾咧，就可以改寫我哋嘅集體記憶㗎啦，造成一個曼德拉效應嘅事件啦。而David Wilcock 咧進一步提出外星智慧咧其實有可能係高維度嘅人類未來文明嘅回歸者，用干涉時空嘅方式咧幫助我哋加速意識嘅進化嘅。而喺靈性角度嚟睇咧，呢啲咁嘅干涉咧唔係一定威脅嚟嘅，反而係一種催化，令到人類開始質疑現實嘅結構啦，突破物質嘅視野啦。當我哋意識到外星其實都係內在維度一部分咧，就會發現宇宙咧唔係淨係向外擴張，仲會係向內接疊嘅。每一次夢境啦、同步巧合啦，甚至乎突然間嘅一個意識嘅一個 insight 咧，亦都可能係某個平衡嘅版本咧嘅你咧，係向另一個層面咧發出嘅一個信號嚟添。其實我都唔抗拒呢個諗法。係點解咧？因為其實有陣時我都會有呢一啲好有 insight 嘅一啲 moment 嘅。係 déjà vu 嗰啲 friend。類似咯，即係譬如話有啲直覺話你而家一定要咁做咁樣咯。然後就咁樣做就會真係去到嗰個效果咁樣咯。係啦。但係有時呢種直覺係冇念頭噶嘛，即係唔經思考，突然間係突然間 pop up 出嚟。係靈光一閃。冇錯啦，咁樣即係譬如話我佢話俾我聽，即係我突然之間個靈光一閃話，你當啦，即係例如即係事實發生過嘅，但係並唔係真係 exactly 呢個事實啦。譬如話你向東行10米，你會見到你媽咪咁樣，係咁樣啦。咁我就跟住做咁樣啦，係咁我就真係會見到我媽咪。即係我試過有呢啲咁樣嘅嘢啦。咁當然就唔係咁細藝，一啲比較大啲嘅事嚟，我唔想講，所以就類似係咁樣嘅嘢。即係受唔受條仔溝咧？靈光一閃，受咁係咪？唔係咁嘅意思。係另外一樣嘢咯，即係一啲數字嘅嘢，譬如即係或者前途類咯，係咪啊？前途類嘅，即係一啲數字嘅嘢咁樣。係2揀1咁揀咗嗰類啦，咁樣然之後咧就話你一啦，咁你一咧就得㗎啦，咁樣。咁你等啦，你等個1啦，咁樣就等到個1啦，咁樣咯。咁啊，但係講明埋個年份，你等到個1咯。咁犀利啊！係啊，嗰啲嘢咯，真係靈光一閃嘅。係啊，真㗎，跟住然之後真係發生咗咯。哦，咁可能真係另一個維度嘅你。我有諗過會唔會俾咗啲信息你喎？即係佢會同我講一啲嘢，即係叫我唔好灰心咁樣啦。係叫我唔好氣餒，叫我你咁樣行啦，咁就達到目的㗎啦，咁樣咯。係。哦，咁啊好啊，我哋又講下另外一樣嘢啦。其實都係啦，一個叫外星人滲透論啊。其實咧，外星人咧唔係一定用飛碟降臨嘅，而係一早咧已經融入咗人類嘅社會噶啦。根據多種資料來源啦，同埋舊有嘅傳說啦，有啲所謂混合體咧，就係擁有咗人類嘅外貌啦，但係基因咧蘊含咗外星嘅排列啦，而具備非凡嘅智力、影響力，甚至乎心靈感應嘅能力添。咁啊，有啲陰謀嘅研究論咧，仲話喺政界啦、商界啦，甚至娛樂圈咧，亦都有成員係來自外星血統嘅後代啦。
咁啊呢樣嘢就好明顯啦。譬如咧，say 啲人成日傳話 Michael Jackson 係外星人啊嘛。係。咁啊早輪亦都有人話Elon Musk 係有個眼唔知點樣去變咗蜥蜴眨眼啊，人眼係啊嗰啲啊變咗蜥蜴人啊嘛。咩豬西八格都係啦，係啦，咁你信唔信呢樣嘢咧？阿 K，都唔出奇嘅。即係已經潛藏住，可能係啲係政界啊、商界啊，我都唔出奇喎。係即係佢要滲入啲高層人物去控制個世界啊嘛。係咁佢如果佢滲入我哋呢啲咁嘅人物，咁啊冇用啦，係咪先？梗係要滲嗰啲高層先有用啦。係要改變，即係佢會控制個政策噶嘛。係，梗係甚至乎，即係我哋之前講過光明會嗰樣嘢啦。其實會唔會有機會有外星人已經即係 create 或者滲入光明會，令到佢係即係控制到呢個世界咧？我覺得會喎，因為其實佢哋我唔知佢個本身個意圖係乜嘢，點解要控制啦？係咁但係就有好多時候咧，嗰啲光明會啊或者共濟會咧，佢有啲嘢咧係跟咗一啲好得意嘅結構嘅，即係譬如可能佢跟咗啲古埃及嗰啲文明嗰啲結構咁樣啦。係咁而嗰啲嘢咧，大家都一直都講話嗰啲古埃及文明嗰啲嘢咧，或者蘇美爾文明嗰啲嘢，其實就係啲外星文明嚟噶嘛，係傳落地球嘅，所以有啊嘛。係咁其實我覺得佢用翻嗰啲嘢，即係因為其實嗰啲嘢老實講，嗰啲咁嘅古文明，如果正常咧，受西方世界受咗呢個基督教嘅洗禮，係應該係冇咗噶嘛，嗯係咪先？合唔合理先？嗯咁但係就係因為我覺得係因為佢哋滲入咗去攞翻出嚟咯，攞翻嗰啲古文明嘅嘢出嚟，所以先至會好多嘢嗰啲光明會啊，嗰啲好 symbolic 嘅嘢啊，嗰、個荷魯斯之眼啊，嗰啲咁樣會現代會攞咗嚟用咯。係我覺得係應該有關係。明白。好，咁不如我哋直接講下啦。咁呢個 UFO 喺個主流文化入邊呢，裏邊都係一啲半信半疑嘅存在，或者一啲茶餘飯後啦、深宵節目啦，或者陰謀論嘅專區講得好多嘅。但係呢，就唔係俾人哋當真咁講啦。但係近年呢，隨住各國政府開始用 UAP 呢個新名詞呢，配合咗一啲解密嘅片段啦，軍機影片嘅流出啦，咁令到有啲嘢喺度嘅變成一啲都唔係一啲咁笑話嘅一個議題嚟㗎咯喎。咁而電影咧喺呢個呢個時候推出咧，扮演嘅角色咧就好微妙嘅。佢唔係軍方嘅文件啦，亦都唔係國會嘅聽證啦，而係一個由情緒、想像同埋敘事嘅載體。當觀眾坐喺電影入邊咧嘅戲院入邊咧2個鐘咧，沉浸喺披露嘅情節入邊咧，潛意識咧其實咧又有幾個問題會問到啦。咁啊，例如喂，如果有外星智慧生物嘅時候咧，人類究竟又點反應呢？咁啊，另外就係政府咧會點樣嘅隱瞞啦、操作啦，再係被逼公開嘅真相，而普通人咧可以點樣面對恐懼啦、未知啦，同埋一個真相嘅呢一種情緒嘅預演咧，慢慢咧就由有外星接觸一個抽象嘅荒誕概念啦，變成咧唔係完全唔可能，甚至遲早要面對嘅未來。咁電影其實越成功咧，呢一種心理預備咧就越深入民心，同觀眾離場嗰刻問：喂，如果有一日真係咁咧，會點算啊？咁所以其實你問我，如果今次小一寶呢套戲咧用咗咁重嘅星級演員啦，嗰個背後個製作部門係咁猛料嘅話，其實都幾大機會係咁嘅喎。我都覺得係。係啊，因為佢之前拍過啲電影咧，都係啲大製作啦。咁但係佢好多年都冇執到過一啲電影噶嘛。其實佢對上嗰套退休添㗎啦，乜都唔做㗎啦。佢對上嗰套好似係 The Real Player One，我印象中好似係。但係嗰套其實都係掌握住即係我哋世界嘅未來咁滯噶嘛。因為之前 Meta 都好想鋭意去發展呢個 VR 系列噶嘛。咁而佢都係拍出 VR 嗰個系統打後嘅世界啦。咁某程度都係預示人類點樣去生活之類成噶嘛。咁而呢一套
電影嘅話，佢反而係講埋更加現實嘅外星人嘅話呢，我覺得都係好有機會去令到我哋觀眾去預演下，喂，如果真係外星人嚟到嘅時候，咁究竟點算呢？咁咯，係啊。咁所以呢啲咁樣嘅主流揭露呢，就唔係話突然間Donald Trump 開個記者會就話，喂，係啊，真係有外星人㗎。咁而係好多時呢個揭示係用層次啦、波段啦或者試水溫嘅形式出現嘅。咁所以呢，電影啦、劇集啦同廣告呢，就係呢啲咁樣嘅軟性波段呢裏邊嘅最強大嘅揭露工具啦。咁我哋想像下啦，當 UFO 喺大銀幕上面用嚴肅啦、情感豐富、角色立體嘅方式呈現嘅時候呢，就唔再係一啲 B 級嘅笑料啦。而觀眾呢，就慢慢接受一啲外星人議題呢作為嚴肅嘅對話嘅對象。咁而去污名化啦。以往提到 UFO 呢，就好容易被標籤為戇居啦、迷信啦、科學撚啦咁樣嘅標籤。而電影呢，如果塑造成為理性科學家、冷靜嘅軍官或者普通家庭一齊去面對呢個未知嘅未來嘅話呢，就可以將呢啲話題洗底，變成一個知性嘅對談啦。而一個當現實世界出現更加多嘅官方檔案啦、吹哨者、議會聽證啦，觀眾呢就唔會覺得係完全陌生啦，反而就會話戲入邊呢都拍過啦，而唔係淨係荷里活喺度玩嘅。我自己覺得本身佢哋就係污名化咗 UFO 呢樣嘢啊嘛。係。佢哋係咁cover 啲嘢啊，又特登做啲假嘅 UFO 現象，去讓到嗰啲新嘅目擊者好似係黐咗線啊、傻啊咁樣，就係唔想人哋知道 UFO。係。咁而家幫佢去污名化，又都合適喎。係嘛？即係我覺得又係神又係佢，鬼又係佢咯。佢操縱晒所有嘅資料咯。佢中意幾時俾你知就幾時俾你知咯，有一種咁嘅感覺。甚至乎之前 Netflix 嗰套 Don't Look Up 咧，某程度都有少少預告咗話地球有機會可能俾隕石啊，炸落嚟噶嘛。係。咁而家反而係現實嘅VINS 咧，反而我哋好似一般已經好似冇乜感覺咁咯。我覺得某程度 Don't Look Up都發揮咗一定嘅作用，就係令到我哋好似我已經接受咗外星有外星嘅物體會飛入嚟地球嘅範圍啊。咁雖然 VINS 就冇真係冇入到嚟，係啦，冇炸中地球啦。唔知佢係咪去木星呢？係咯，咁但係其實呢樣嘢某程度一個荷里活或者 Netflix 呢啲咁樣嘅軟性媒體，係令到我哋可能係麻木咗，或者係預先接受咗呢樣嘢咯。所以你見，但係其實佢要俾你知係有，我覺得佢係有啲點講啊，有啲警棍咯，唔會咁好人嘅，係即係唔會話為咗減低公眾恐慌咯。就點解要俾你知咧？點解要你有心理準備咧？應該係有更大鑊嘅嘢咯。咁都係有機會係咯。但係你睇 Don't Look Up 佢都係講咗好多荒謬嘅情節㗎嘛，係咪先？即係例如啲科學家佢哋都掛住上電視，唔去真係認真地解決呢個問題咁咯。但係佢都就嚟死啦咁樣。係啦，但係你睇下現實中 NASA 睇到 VINS 佢都可以話國會罷工，係啦，影唔到，關閉咗嗰個攝錄機或者相機、衛星探測嘅相機，咁其實都係好荒謬，同電影情節係一樣咁荒謬咯。咁所以你話究竟係呢啲咁嘅軟性電影去試圖淡化咗政府嘅荒謬啊，定係試圖淡化外星人嚟地球嘅信息啊？我覺得都多多少少都有啲作用咯。係啊。咁所以你除咗其實嚟緊呢一套小一寶嘅新電影啦，咁其實同類咧都有三套影視系列嘅，例如第三類接觸啦、X-File 啦，同埋一個 Arrival，都係類似講緊呢啲咁樣嘅外星
我哋人類啦點樣對待外星個文明啦，或者政府點樣對待呢啲未知嘅想像嘅。咁啊可以講下第三類接觸啦。咁就係史匹堡喺70年代拍嘅電影啦。最大嘅突破咧，反而唔係科技喎，而係外星人未必係兇惡嘅。阿 K 有冇睇過第三類接觸啊？我冇喎，我淨係睇過 E.T. 外星人啫。係啊，係啊。第三類接觸其實係講用音樂去講表達外星人嚟到噶嘛。因為佢嚟到嘅時候唔係用外星話或者成，佢係用最經典嘅幾個音。咁你其實你聽嗰個音咧，你都大約都知道係呢套電影噶啦。咁所以你有興趣可以睇翻，我都推介嘅，我都推介嘅。佢哋用音樂啦、光啦，同埋一個神秘嘅召喚，建構咗一個帶有宗教嘅敬畏感嘅接觸啦。咁人類雖然驚啦，但係好多時係好奇同埋雀躍嘅。外星人咧，似乎咧帶住更高嘅智慧，而唔係一個侵略者嘅角色嚟嘅。咁而呢一種人性主義嘅視覺咧，其實係開咗個頭。外星接觸咧可以係啟蒙型啦，而唔係一定係毀滅性嘅。觀眾係驚訝之餘咧，亦都開始允許自己幻想。喂，如果對方唔係侵略嘅，而係帶有善意嘅接觸，究竟會發生咩事呢？咁呢套就係第三類接觸嘅一個主軸啊。係。咁而 X-File 啦，咁係90年代啦 ，X-File 咧就將呢個成件個敘事咧推向咗另外一邊，就係講緊一個不信任性啦。咁故事入邊咧有秘密組織啦，又有一個掩蓋啦，亦都有抹殺嘅被抹殺嘅證人。核心嘅信息就係真相就喺度啦，但係你永遠係接觸唔到嘅。而呢一種風格咧，培養咗一代人咧係對政府啦、軍事機構啦、實驗室嘅高度懷疑，亦都將 UFO 議題咧同深層政府一啲黑項目啦、人體實驗連結埋一齊。自此之後咧，外星咧就唔係淨係宇宙間嘅問題啦，仲係權力同埋道德嘅問題嚟添。咁阿 K 有冇睇過 X-Files？睇過一兩集咯。嚇咁少，佢出好多季喎。因為咧，我細個咧屋企係唔會睇明珠台嗰啲嘅。係。咁咧，所以咧就都係大個再睇翻咁樣咯。然後咧，咁大個睇翻咁多集咧，係唔會睇得晒噶嘛。係。咁其實我都試圖咧去由第一季開始睇嘅。阿莫探員咧非常之咁靚啦。係後生啦。雖然佢而家性愛自修室入邊咧，佢都係好靚嘅。係啦，但係即係嗰陣時嘅梗係當打係仲靚啦。係。咁就睇咗頭嗰幾集咯，跟住又因為可能即係年代感又重咧。係。雖然莫探員真係好靚啦，但係都未必睇得晒噶嘛。個節奏係對比而家係慢好多。冇錯啦，所以就睇咗幾集就再睇落去啦，咁樣咯。哦，明白。咁而第三套 Arrival 啦，咁有冇睇過啊 K？呢個更加冇聽過。哦，係咩？Arrival 冇聽過。哦，雖然都係沉悶，但我都幾覺得推介大家去睇下嘅。咁喺近代啦 ，Arrival 咧就用一種哲學味好濃嘅方法咧去處理同外星接觸。重點咧唔係戰爭，而係溝通啦、語言結構同埋時間觀嘅。外星人咧亦都唔係用嚟滅世，而係帶嚟一種足以改變人類知覺模式嘅一個語言，逼我哋重新思考嘅。咁例如係乜嘢係他者啦，亦都係乜嘢係敵人同埋盟友啦。了解咗對方嘅語言之後咧，原來冇辦法再用舊有嘅線性時間去睇人生嘅。咁 Arrival 咧將 UFO 題材咧帶到一個相對沉思啦、內省啦，同埋一個近乎神秘學嘅層次嚟添嘅。咁真係要睇下啦。係啊，但係佢相對上都係偏慢同埋偏。佢係電影定劇集？電影嚟㗎 Arrival。咁應該都電影好快啫。劇集真係難搞嘅。你問我都硬啃㗎。係都少少沉悶㗎，同埋你唔好 expect 佢係嗰啲外星侵略 V V 射激光嗰啲咯，佢哋真係好，佢真係一啲討論嘅大量文氣，咁都可以嘅。如果你頂得住大量文氣嘅，佢唔好咁多嗰啲 montage 嗰啲。你試下啦，我覺得佢有對白還好咯，即係佢太蒙太奇啊，搞唔掂咯。你問我佢都係平嘅。
成個故事好平淡咁樣去推進嘅。佢有人傾，有人講就得㗎啦。誒即係我嚟講啊， OK，即係但係你唔好 expect 佢俾咩答案你喎。係啊，唔緊要㗎， Arrival 自己諗啊可以。係啊，佢真係偏向哲學層面多好多即。係好似等待果陀咁樣，佢全部都係傾偈㗎嘛。係，但係等待嗰個都係啦。佢等待嗰個難接受就係佢太多無厘頭。同埋有啲唔係人講嘅對白啊嘛，係咪？例如我同你傾緊偈嘅，嗯你個對白係接唔到我講嘅嘢嘅，係咯，就只要大量係唔係人咁啦。講嘅對白。係啊，等待嗰個係另一樣嘢啦。嗯係啊，咁啊都有趣嘅，係啊。咁所以而家呢一套迪士尼嘅唔係迪士尼小一寶嘅係 Disclosure 嘅 Disclosure Day 究竟係喺呢一站喺一個乜嘢位置去説故事呢？咁呢一套新片係以揭露為主題啦。咁所以呢，我哋可以想像佢係繼承X-File 嘅陰謀感啦，有秘密組織啦，可能有機會檔案被消失啦，吹哨者係陷入一個危機啦，亦都借用 Arrival 嘅認知轉變啦，接觸咗之後，人類對現實、時間甚至靈性嘅理解呢，有機會被改寫。同一時間呢，亦都保留咗可能係同第三類接觸嘅方式嘅一啲敬畏啦。原來恐懼背後呢，有更加大層次嘅理解同埋和解嘅。咁樣以嚟呢，電影咧就變成一個橋梁嘅文本，將3個年代嘅 UFO 敘事嘅線索呢，由恐懼啦、陰謀啦、啟蒙啦，全部都係拉埋一齊去交代新世代嘅觀眾去消化嘅。但係你問我呢，史匹堡講嘅形式呢，好多時都係講一個愛同埋好奇啦。咁所以你問我有機會佢可能同親情都有關，因為歷史上啦，佢拍好多電影都係同小朋友啊、親情啊、愛啊係非常之有關係噶嘛。咁啊，自從佢我印象中佢係侏羅紀公園啊，佢都係講好多親情類嘅嘢噶嘛。咁打後去到 AI 啊，所有大部分嘅故事佢都係講緊小朋友同愛咯。係。你印象中係咪啊？基我睇佢嘅嘢唔係好多咯，最重印象都係 E.T. 同埋侏羅紀公園嘅啫。係咁佢又真係着眼點喺啲細路仔度嘅，係即係佢會有講翻屋企人啊，係即係同父母啊嗰啲，同埋友誼咯，即係好着墨喺呢啲位咯。咁所以如果根據小一寶講啦，咁所以其實即係有一條問題就係，如果聽日真係有一個 Disclosure Day，其實你最驚係啲乜嘢咧？阿基最驚咩啊？Disclosure Day，我最驚係揭露咗之後，限制自由咯。即係佢可能話為咗安全，我限制你係啦，限制你某啲自由咯。咁樣咯，或者唔俾你上網，係啦嗰啲咯。你可能個腦波受影響，你哋唔可以上網，係即係咁樣咯。但係你問我，我覺得最恐怖係大家都冇反應咯。係嘛？大家冇反應，咁冇反應嗰種冇反應係點冇反應先？咪即係外星人啊，知啦咁樣，我又覺得或者驚咩？點解會外星人關我鬼事咩？咪繼續喺度係咪都係要翻工啦？咁我翻工嗰啲黎生個 friend 個個都黎生咁樣。係咯，我覺得咁樣先係最恐怖喎。甚至或者咁樣係啊，或者政府先係我哋最想去行呢條路咯。想我哋行呢條路，咪繼續變成社會嘅齒輪。係，就算外星人嚟到控制咗好多嘢啦，意識又好，時間又好，我哋咪繼續嚟生咯。咁又真係，我覺得香港好大機會會係咁喎。我諗都唔止香港噶啦。外國好似好啲啊嘛。即係亞洲地區，韓國、日本嗰啲。會唔會啊？日本可能都會大反應啲，即係我覺得韓國嗰啲呢，佢哋都係好齒輪式嗰啲人。唔係，但係其實你問我呢，之前台灣咪斬人放嗰個煙霧彈嘅。其實你睇翻好多人都繼續
即係嗰個揸住把刀周圍走啦。係啲人仲喺度揸緊啲綿羊仔啊，嗯喺度排下隊啊，係冇反應係唔咁滯知道咯噶嘛。係啊係啊，或者佢哋唔意識到咁嚴重。嗯，但係你問我講真，其實香港都大機會係咁咯。都係嘅。即係你諗下，去到荷里活廣場嗰件事咁啦。其實當其時好多喺側邊行緊嘅人，係啊，你唔知都係行下發生咩事街睇下嘢咁，會冇反應咁。嗯咁所以你問我，如果香港揭露咗有呢個外星人呢，我覺得黎生機會都唔都大嘅。繼續啊！我嘅訴求就係翻工。係咯，即係你外星人侵襲都唔好阻我翻工咁咯。係啊，咁所以呢樣嘢係我自己覺得比較擔心嘅嘢咯。係啊，咁所以即係今集即係都講到呢度啦。係咯。咁史匹堡嚟緊呢套新嘅電影，睇下大家，我諗睇就應該9成9會睇㗎啦。即係你中意陰謀論嘅或者中意神秘學嘅人都必睇㗎啦。咁尤其是如果你中意電影嘅，你係史匹堡嘅 fans 嘅，咁啊必須要睇啦。咁係咯，考下你考下估啦。OK，史匹堡有一套好舊嘅戲咧，係公路電影嚟嘅，有冇我真係冇乜睇印象啊？佢啲電影，即係除咗呢個 E.T. 同呢個侏羅紀公園之外，我唔記得我淨係個名。聽過佢個名嘅啫。佢係大白鯊之前佢拍過一套公路電影嘅。係咩咧？咁其實連JoJo 咧啊，都有參考過佢嘅呢個橋段㗎。係咩啊？佢個電影我唔記得咩名，我轉頭揾下。嗯咁佢電影就係講喺公路上面，咁啊爬過一架車個頭，爬咗個頭，cut 線爬咗個頭之後咧，就得咗喺後邊嗰條友。後邊嗰條友咧就成程喺個公路度追佢，逼佢啊，夾佢啊，基本上近乎追晒佢噶啦。咁啊變成一個驚悚嘅公路電影咯。係啊，咁你有興趣可以睇翻。我都做邊部抄佢？ JoJo 喺黃金之邊個啊？第三部啊，第三部直接抄佢咁滯嘅。第三部咩星塵遠征？係啊。咁就佢阿 JoJo 直接面對呢個對手㗎。係啊。咁套電影我抄下先。好啊。咁啊。咁係你抄電影嘅時候咧，我都想講。好。Disclosure Day 咧係幾時上映啊？我哋冇講到啊，原來。係講下。就係出年嘅6月12號啊。係。好緊要呢個日子，除咗係上映呢個 Disclosure Day 之外，係。仲有一樣嘢㗎呢個日子，你知唔知啊？你生日。冇錯啦，就係我生日啦。真係㗎？耶！我都唔知點解嘅。佢咧，但係咧，我見你有啲資料入邊都有講過喎，話呢個目前咧冇主流宗教正式宣布咧6月12號啊係世界末日啊。係。但係咧有唔少私人預言同神秘信息咧就形容咧6月12號咧係全球嘅轉折，或者係審判預備期啊。咁犀利嘅咩？咁就唔知啦，拭目以待啦。我生日就喺呢個全球嘅轉折咁樣，都幾特別啊。呢一套頭先講緊嗰套咧，應該係71年上映嘅。係。咁就係史匹堡早期嘅作品啦。咁根據翻譯名叫做《飛輪喋血》。係啦，咁就係一套公路嘅恐怖電影嚟嘅。係啊，咁可以睇下啦。咁亦都有喺2020年咧，有一個導演啊，參考或者致敬之作啊，就叫做《憤怒狂徒》。咁啊，有興趣可以睇下呢兩套咯。咁啊，一啲公路癲喪殺人狂嘅電影嚟嘅，係啊，都幾好睇嘅。史匹堡嗰套好睇嘅，經典嚟嘅。係其他嗰啲咧？其他嗰套我未睇。JoJo 咯。JoJo好睇，係啦。嗰一節度，你有冇印象啊？嗰一節我有一個少少有個手臂架咗架車出嚟嘅，跟住後尾打到去 PK 嘅時候咧，發現原來佢得隻手臂係大隻嘅啫，個身係瘦仔嚟噶嘛。有冇印象啊？JoJo 第三部係追阿成太郎，追阿成太郎，跟住架車咧，個車胎
生嗰啲釘出嚟咧，可以就爬上個山崖上面追殺佢哋噶嘛。按翻個集先，我唔記得佢哋去緊開羅噶嘛？去緊，係啊！佢直接將個小一寶呢個橋段係抄咗噶。反而我最記得係佢哋喺個沙漠嗰度咧，係餵嗰個 BB 食屎啊！食發夢嗰個係嗰個好笑，嗰個都好睇㗎嗰集嗰一節，係啊，有興趣大家可以睇下咯。咁啊，我哋再呼籲下啦。係。咁啊，因為點解我哋錄播咧？冇錯。係啦，就係因為我哋個studio 嗰個 WiFi 咧就太差啦。真。咁啊，搞到我哋不停咁斷線。係。咁啊，影響我哋節目嘅進度。係啦。咁所以咧，費事聽得辛苦大家。係啦，咁我哋直接就錄播，跟住咧我哋完咗就即刻擺上網俾大家睇啦。係。咁所以如果你聽完之後，喂，好想支持我哋喎，咁就歡迎大家去實質嘅支持啦，就係FPS 同埋 PayMe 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喎，我想 Super Chat 好似安心啲喎，咁歡迎都 Super Chat 啦。咁但係 Super Chat 會抽佣啦，抽三成啦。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都冇所謂嘅 Super Chat 又得，你 PayMe FPS 都可以嘅。咁啊全力去支持我哋，咁我哋就會密鑼緊鼓。我諗都好快嗬。好快啫，其實係都好快就我哋買個 WiFi 嘅座啦，咁就去直接用 5G 去 online 啊。咁啊希望用一個最暢通、最暢順嘅頻寬去直播 online 咯。好啊。係啊，咁就係咪結尾啊？我哋唔係結尾前，我哋講下我哋有冇廣告㗎？我哋有廣告咩？有冇啊？我唔知啊，提子嗰個廣告。冇唔緊要。可以講下我哋嚟緊阿 Ice 姐係啊，Ice 姐都想喺我哋度落廣告啊。係啦，咁佢嗰個頌缽治療係咪啊？係啦，咁樣就我哋今日又冇準備佢啲卡片嗰啲喎。唔緊要，我哋口頭講下先咯。係啦，咁如果你哋咧即係想有做一啲頌缽治療啊，幫自己可能減下壓啊，放鬆下心情啊，甚至乎咧去治療一啲可能痛症，我唔知係咪痛症啊，唔知啊，總之唔知治療啲咩啦。詳情咧就我唔識㗎，當然係就要揾我哋嘅 Ice 妹啊。係啦。咁如果你想知乜嘢係頌缽咧，首先你聽翻我哋重生嗰集。係啦。咁又有Ice 親自演繹嘅頌缽嘅片段。係啦。咁你聽完感受過，喂 feel good 喎，真係得喎。咁啊可以親自聯絡佢。可以聯絡 Ice 妹。咁點樣聯絡佢咧？佢有個 TG 嘅，唔係佢有個IG 嘅，都可以 IG 揾佢。或者你可以入我哋嘅 TG group，係啦，亦都可以。就 calling Ice， 我想做頌缽治療咁樣都揾到佢。你可以揾到佢嘅。咁呢個都暫時我哋廣告啦。係咁我賣咗第一個廣告先。咁其他咧，我哋再研究下有咩廣告可以賣啦。係啊，歡迎大家嚟我哋度落廣告。係啦，你有乜嘢任何需要嘅，你想揾多啲生意嘅，要我哋廣大嘅人物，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係啦，亦都係幫助我哋啦。係啦，幫助我哋，主要係幫助我哋啦，其實係。助人助己啊嘛。係，我抱住呢個精神。啱。咁啊好，咁啊講下結語啦，K 姐。我自己覺得。由細到大都聽過史匹堡嘅戲係幫政府即係有啲宣傳啲或者揭露一啲嘢啦。咁其實都已經好習慣㗎啦。咁你問我今次會唔會期待呢？我都好期待嘅。係啦。咁同埋頭先我都有講過啦，即係究竟政府俾我哋知咁多嘢，究竟佢仲想做啲咩呢？其實我都有擔心呢啲嘢嘅。但係如果但係都係嗰句啦，我哋呢啲 small potato 啦，即係啲外星人 head 都唔 head 我哋，head 嗰啲高層啦。就算我哋知道佢有啲咩更大嘅陰謀，咁我哋又可以點呢？咁啊真係唔知啦。咁我又覺得外星人就梗一定有㗎啦。
嗯，即係個宇宙咁大，你話係淨係得地球人喺個地球嘅生活咧，基本上都好難相信㗎啦。可能性近乎零，係咪先？係咯，咁只不過究竟外星人個角色係乜嘢呢？嗯我哋之前講過，究竟係侵略地球啊，定係一早潛藏咗喺地球影響住我哋啊？定係還是係一個觀察者嘅方式去望下我哋啊？嗯定係好似上一集咁講，就好似一個種子論咁樣散播呢啲種子去唔同嘅適合嘅環境啦，都係我哋存在一個未知嘅。係咁而喺電影嘅角度上面，去即係一啲咁出名嘅導演，不停咁去拍一啲外星嘅課題啦，咁提供咗好多嘅畫面，令我提升下我哋嘅幻想力啦。嗯咁我都覺得係，就算唔係講到咁陰謀論嘅，話一早要我哋麻木或者一定嘅認知都好啦。嗯咁亦都係令到我哋有啲準備嘅。係都係係啊，嘅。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事嚟嘅。係係啦，尤其是而家我哋嗰個畫面上面嘅科技咁先進啦，咁都滿足下我哋，起碼滿足下我哋嘅好奇心咯。嗯咁啊滿足下啊，究竟外星人係咩樣呢？究竟係小灰人啦，定係蜥蜴人呢？咁起碼都有畫面上俾我哋望到下咯。嗯係啊，咁所以我絕對支持電影啊，甚至都支乎香港電影我哋都非常支持啦。喺《尋秦記》係啊，睇《尋秦記》啦，或者甚至乎未來香港有一個導演拍一啲外星嘅議題嘅，我覺正啊得都係超正嘅。係啊，甚至乎低 budget 到係好似 Sam 哥嗰類咁樣咁低 budget 嘅，咁我自己覺得都接受嘅。嗯，係啊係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啊 Sam 哥係邊個？我知啊，我有知啊睇，激鬥係啦。好勁啊，真係係啊，咁所以就即係咯，就睇下其實話題或者係題材一直都有嘅。嗯睇下即係好多時好多電影人覺得話冇 budget 啊，咁但係究竟係因為冇 budget 拍唔到好電影啊，嗯定係還是有其他原因拍唔到好電影呢？係而亦都可以探討話好電影係咪需要大 budget 呢？嗯咁呢個我覺得都可以研究下嘅。係咁而喺米 Sir 角度啊，佢梗係覺得喺個工業上面有咁大 budget，就咁就攞攞咁多錢啦啦，冇錯，咁我都同意嘅。係咁但係反而有時佢創意嘅嘢可能未必要好大 budget 咧。我覺得有陣時可能喺用一啲扭橋嘅嘢咧，去表達嗰樣嘢咧，然之後係好有 impact 嗰啲，我覺得仲勁過你大堆頭大製作，有槍戰有 budget 好多嗰啲咁樣，係，即係會令到你更加印象深刻。都係嘅。嗯，咁我期望可能 Juno 投放更多資源啦，係啦，係啊喺咁喺橋嗰度咯，助長下香港電影工業嘅發展咯。冇我覺錯。得，或者希望更多有心嘅創作人士發展更加多嘅電影咯。係係啊，咁我哋今集去到呢度啦。係咯，係啦，咁我哋講埋最尾，不停咁講啦。係有興趣大家可以呢個課金APS 或者 PayMe 課金啦。係咁呢個我哋即係今集不停咁講噶啦，因為我哋發現真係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啦，可以係真係有一啲資源嘅緊絀啊。冇錯啊，係因為我哋嘅開銷會發現越嚟越大啊。係啊，係啦，咁但係你話唔係喎，唔想貨住喎，想同大家傾下偈喎，唔緊要。嗯我上面呢度有 IG 同埋 TG Group，係咁你可以譬如有多啲話題想話俾我哋聽嘅，或者係更加多呢啲技術層面可以 support 到我哋嘅，歡迎入去 TG Group 度話俾我哋聽啦，同我哋交流啦。咁啊 K 基本上都即係喺度嘅，係咪？係啊係啊會覆大家我有嘅，時間我就會應大家啦，我係啦成 break 㗎，唔使交功課就會應大家啦，就可以好多空閒啦。係除咗拍拖就係覆 message，冇錯啦，係啦。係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喎，我想喺YouTube 度留言嘅啫喎，咁歡迎大家嗯，留言俾多啲意見啦。咁咪要 like 我哋啦， like share comment 係啦，誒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係 channel，啦，做齊晒放埋金撳埋鈴鈴鐘，係啦。咁你就算鬧我哋嘅，我哋都會笑住話你啱。你啱你啱，係啦，係啊，咁啊都係咯，都講到後沙啦，我係咯要變聲啦。我哋要翻屋企㗎啦，係啊都夜啦，
都夜啦，夜深啦，我哋係要 upload 埋條片。咁係啊，所以今晚咧就去到呢度。咁下個星期啊，米 Sir 應該都會翻嚟嘅。應該都翻嚟嘅。而星期三就暫停啦，因為咧就大家都除夕夜啦，係就好好過除夕啦。咁啊，大家自己喺屋企或者出街倒數都好啦。係啦。咁我哋星期五會唔會啊？唔知咧，唔知。咁我哋就密切留意我哋嘅 IG。咁啊，米 Sir 就會 post 啲預告啦。係啦，咁或者 TG。咁啊，直接問下米 Sir，都得究竟星期五開唔開節目？俾啲壓力佢。咁你知都佢都係用愛發電噶嘛。係。咁大家俾多啲愛佢咧，佢可能推到佢開台嘅。可能佢又會無端端突發，同阿米米 call 係啦，咗我哋嘅嚟新女主持，係啦，啦。咁啊，希望大家多支持我哋啦。係啦。咁啊，今日去到呢度。好，咁啊，我下集哋見啦，再見。拜拜。拜拜。